咁當我未曾實踐咗我夢嘅時候咧，忽然間有一個導演姓陳嘅啫呢位，就俾一個劇本我睇，叫做《破地獄》，一望落去好似話係殯儀館嘅喎，講死講生死嘅喎，好，淨係睇劇本我都喊咯喎，但睇完之後就簡直頭先我同你講嗰個魔術，我睇完之後喊。就覺得好舒服喎。體能上都係練咗一年，因為喺入邊我都係一位救護員嚟㗎嘛，咁所以我希望我嘅體能同真正嘅女救護員一樣，咁所以由嗰一刻開始咧，我就除咗練破地獄之外，就練埋救護練體能啦，同埋救護嘅知識。咁呢個義莊係除咗佢哋東華三院嘅紀錄片有拍過之外咧，商業電影佢哋係未公開借。咁佢今次好，佢睇完我哋嘅劇本咧，覺得我哋嘅劇本好有意義，所以佢就借俾我哋拍咯。咁佢都有同過我哋講，就係話我哋會係第一部商業片可以借到啦，但係亦都會係最後一部。佢話2、3，哇，鏗鏘有力啊！就係盡興而活啦。